龍哥係咪喺呢度啊？部機，龍哥，係。部 cam 係咪喺呢度？你開一開，俾我睇下有冇 signal 啊？點知冇啦？因為我熄咗佢。你開翻佢啊！你開翻佢，我睇下 signal 有冇，唔使影嘅。得有。有啊嘛係咪？有。好，咁見到我熄翻佢啦。唔該晒。好 ，stage clear，house open，清場觀眾入場，大家 stand by。Yes。有冇人需要再行出嚟嘅？行出嚟啊？會唔會有啲係自己應該冇啦。即係工作人員冇㗎啦。係啊。喂，禮入落。
好食嘅。
演者及觀眾欣賞節目嘅情緒，會影響表演者喜歡觀眾欣賞節目嘅情緒。請於節目進行期間，關掉鬧標、傳呼機、無線電話嘅發光及響鬧裝置。請於節目進行期間關掉鬧表、傳呼機、無線電話的發光及響鬧裝置。同時，請勿在場內飲食、擅自攝影、錄音或錄影。多謝合作。同時，請勿在場內飲食、擅自攝影、錄音或錄影。多謝合作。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JCCAC.
12、15、14、13、12、11、10、 6、 4、8、 97、 1、 0.5、 number 6、 4、 1、 8、 2、 1、 3、請到5、2、6、豪昌，光、歡迎致電公共圖書館。6、普通話請按3。Love and Information by Carl Churchill. Love and Information by Carl Churchill. It's not such a big. 公共圖書館。 No, I won't. A It's a secret. B Please tell me. Y It's not such a big. I would never tell you. You don't have to. I would never tell. Not close anymore. Love and information on the scene or just embarrassing me. I would never tell. By Carl Churchill. By Carl Churchill. video 俾你，video 俾你。所以咁你又係咩？如果你唔係，我會係個 video 俾你知道，我希望你得變咗性，我會係個。哇！佢轉身成個三分波啊！我希望你喺度開心。電視節目有好多種，但係我覺得老師隻人都做咩嘢？所以你冇諗佢咩？請跟他扶手，唔好掛住望手提電話，請緊握扶手，不要緊看手機。Love and Information by Carl Churchill. 要咩款可以介紹翻喎？呢隻款咧有7種顏色，紅、橙、黃、綠、青、藍、紫，唔知邊隻你想要咧？黑色啊？唔好意思，我哋冇黑色㗎，不如試下紅色啊！紅色好似都幾啱你喎。小姐，我嚟先，小姐。其實咧呢隻款我哋就有呢3個碼嘅，分別咧有細碼啦、中碼啦同埋大碼嘅。咁唔知道邊個碼啱你咧？0640程式開始。如果你寧願，我哋可以。我瞓唔着，熱牛奶，而家唔想。書，我咁中意。就咁攤喺度深呼吸。成個腦都係嘢啊！你瞓着咗啦？冇嚇，唔緊要，你瞓唔着。我諗我起身上下 Facebook。我哋可以出去行下，今日好好。好似冇電視喎。以前有部，不過唔 work，啲信號不嬲麻麻地。我帶咗我部 laptop 可能收唔到㗎噃。又唔係話好需要嘅，但係呢度電話係咪收唔到啊？你要出醒先有，或者我聽人講呢條路行2公里上到去有個 spot， 你對住懸崖行落嚿石上面，你就會知喺邊。聽個收音機都得嘅，喂唔喂啊？我安咗你㗎啦。我知。呢度好靜，我中意呢度靜。你幾時都可以踩單車落去買份報紙，唔緊要。我冇時間啊，你知㗎啦。有時唔會想睇下天氣預報咩？我希望你喺度開心。我喺度開心。你會發現自己 feel 到個天想落雨。
講啦，我一定唔會。唔好問，唔好問，我一定唔會話俾人知，無論係咩都好，唔關事。到死都唔會話俾人知。唔係驚你話俾人知，就算你唔會講，我唔會。而係你知道呢件事太恐怖，我唔可以。講我知啦。如果咧你唔講咧，我哋之間就會有個秘密㗎啦。夠啦，嗱，有咗呢個秘密，我哋就唔咁再樣，唔再咁 close，我哋甚至連我唔會知道所有。係，但係而家係咁大嘅秘密喎。唔係咁大㗎咋？咁講我知啦。你可唔可以停？你唔話我知就係大秘密。我唔會講。係咪你做咗啲？唔好估。定係有啲嘢你想咁樣？定係你見到定聽到定知道定？咁樣？定係你做一啲嘢係犯法嘅？唔係先做嘅。我唔想你知啫。好。好啦，我話你知。你唔使喎。我話你知。話我知，我一定會。唔關事。話我知，我一定唔會。得啦，我而家話你知。唔係啩？係。唔會。我講咗㗎啦。但呢個係。係。唔係啩？真係？係。你點可以？我可以。咁而家點？而家點啊？而家點？點解佢哋要知道所有嘢？佢哋做緊 research， 會影響啲政策，用嚟幫啲市民㗎。唔係，佢哋用嚟 sell 啲我哋唔想要嘅嘢。唔係，嗰啲係打電話嚟推銷嘅人。我唔會答佢問題，我淨係會話唔使啦，唔該，唔使鬧人㗎喎。我搞啱晒。你唔做就會有麻煩。佢哋唔會知。佢哋知你喺度。我哋喺實驗室搬咗批蛋。你喺邊度得嚟？賣俾飼養場嗰啲家禽供應商。哦，好係悲。有啲本來送去農場，不過一樣啫。無論佢哋送去邊度，佢哋都會喺12週之後，佢哋都會掹晒毛攤晒響度，喺超市，喺你張台。所以你冇攞佢命。我係攞佢命啊！但就算你冇咁做到，佢哋都會。佢哋都唔會夠長命做老雞，唔會。咁而家有咗啲雞，你會？若冇一日大毛茸茸黃色，好似啲復活節小雞咁。你會喺佢哋身上做實驗？我哋要佢哋做嘅嘢就係要佢哋啄嘢食。因為雞仔成日啄嘢食，因為佢哋乜都得，所以我哋要佢哋啄豬仔。嗰啲豬仔有啲浸過水，有啲浸過令豬仔有陣苦味嘅嘢，唔係毒藥。唔係，啲雞仔會喺地下度撥下個嘴，然後就會冇事。當然啦，我哋會寫低晒邊隻雞仔、邊粒豬仔啄咗幾多次，然後我同事就會注射少少含有微量放射性嘅液體入去雞仔每邊度，所以哎呀唔好啊！我知，但佢哋唔覺㗎，唔痛嘅，佢哋冇表示任何痛楚。OK，咁係為乜呢？用嚟展示佢哋腦入面某啲嘢。因為我哋注射嘅物質裏邊有糖分，會俾神經細胞吸收。越多糖分吸收就代表越多腦部活動。放射性嘅物質就好似 scanner 嘅追蹤器咁樣，可以用嚟量度，俾你清楚見到啲糖分喺個腦邊度。個 idea 係會有分別，就係唔同嘅。我哋係會想你見到係有分別。視乎佢哋學到嘅係，因為我哋會再俾啲豬仔嗰啲雞仔啄，而嗰啲啄過浸水豬仔嘅雞仔翻到嚟會繼續啄，而嗰啲佢哋就唔去啄。嗰啲啄過苦味豬仔嘅就會學識唔去啄。勁啊！但呢樣唔係我哋要揾嘅嘢，我哋要揾腦入面嘅變化。冇錯，去回應呢個記憶，腦入邊有乜嘢變化？要咁做，你需要係我左手揸住隻雞仔，然後用把大鉸剪切咗個頭。然後我將個身抌落個籃，我拎住個頭，剝開層皮，切開個頭蓋骨，就會見到個腦。見到個腦。我將佢放入一碗冰，我同事會用刮手刀將佢切成厚片，然後解剖一啲微型樣本出嚟，放入試管即刻雪藏。呢個時候我就會去開另一隻雞仔個腦。
呢個就係我做嘅嘢。然後你分析，係有大量增加，你量度到，唔單止係增加，而係 exactly 邊度？因為如果你切開個雪藏腦切成薄片放喺幻燈片嗰度，你就會見到，你會見到，你會 exactly 見到，視乎有幾黑啦。同埋你可以將佢轉做假色，咁睇落會靚啲。靚啲冇錯，同埋容易啲睇。雖然啲資料都係一樣，即係學習嘅部分發生喺左邊腦，你會見到。同埋有另一個版本，就係你用銀鹽將啲樣本掩飾，你就可以掃到神經細胞樹狀突上面有幾多新刺狀，即係細條嗰啲。因為喺呢一個放大度數，一片指甲大小會等於250米闊。所以你可以見到記憶，係你可以見到真實改變，見到雞仔學到關於豬仔嘅嘢。佢得返2個月命，我諗我哋可以。醫生，走之前問多句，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我仲有幾多時間啊？冇一個確實嘅答案。如果你話到俾我知個大概呢，我會好感激你。我會話10% 有呢個狀況嘅人，3年之後仍然生存。好有用，多謝你。你唔應該 send email 嚟炒人。你不應該走出來叫句號。我想講應該要面對面。I am sorry. I do appreciate full stop. But right now I am busy. Could you just 我要你望住我講，你要炒我。有點多餘白問號。對住我講，我要炒你，你淆底講唔出。不如你先跟我的私人助理說一聲預個約，感嘆號。你講我要炒你，你講你為乜要咁做？我諗住，你知唔知會有乜嘢發生？我明，但係我同埋啲細路，你有冇諗起過？咁做應該係啱㗎。咁我哋使唔使改名換姓走去第二度住？我冇話到。然後你會變成保護證人，然後我哋成世都要擔驚受怕住喺沙漠嗰啲美國流動屋。我冇話我係邊個，我淨係打咗個電話。用你自己部電話？梗係唔係，我冇咁蠢。你係蠢不過 ，OK， 公共電話。梗係。但係好近呢度隔條大街㗎。唔係，我搭咗火車。你搭咗火車幾時啊？今日要打個電話，我去咗 Brighton。點解 Brighton？我唔知，嗰度你搭火車好快到。所以你冇返工。你冇返工，你明明可以去接啲細路放學。我響 Brighton。我都想可以去 Brighton 行一日。我冇響 Brighton 行一日，我響 Brighton 個公眾電話亭打咗個電話，飲咗杯咖啡我就返嚟。咁你講咗咩啊？我淨係俾咗個名佢哋，我話呢個就係你哋想聯絡嘅人。
唔啦，我唔會講我係邊個。唔該，拜拜，係咁多。但係如果佢哋知道個電話係由 Brighton 打嚟，佢哋可以揾到邊個識得佢又去咗 Brighton。佢哋唔會咁做，佢哋唔使知我係邊個，佢哋淨係需要知道查邊個。但係如果佢知道你去咗 Brighton 咧，佢唔會知我喺 Brighton 做啲乜。你唔可以咁老定㗎。如果佢喺差館有熟人咧，話佢知我哋收到線報係你嚟自 Brighton，然後唔知邊個話佢見到你上咗架火車去咗 Brighton 啦。咁嘅可能性有幾大先？點解佢會有熟人喺差館？佢梗係唔會有熟人喺差館啦。我有冇熟人喺差館啦？你成日做一大抽根本唔會發生嘅嘢出嚟。我唔明點解你要咁做。佢做咗啲唔係好啱嘅嘢，係咪？佢係你朋友。佢唔係我朋友。佢而家唔係，佢唔知佢而家唔係。如果你見到佢點？如果我見到佢點？如果佢走嚟呢度話啲警察而家睇到佢，我應該點算好？你可唔可以幫下我？咁點算啊？你又作啲嘢出嚟。我冇啊，就係會咁發生。無理數 irrational number 係咪真嘅咧？我覺得好真。但係你可唔可以要無理數咁多個橙咧？唔係表面咁睇，唔係。嗱，成個 idea 咧，我越諗越囉囉攣。古希臘有條友叫做 Hippasus， 佢發現咗正方形條對角線，跟住佢哋浸死咗佢，因為根本就冇人想知啲咁嘅嘢。咁叫乜嘢啊？搞到人囉囉攣嘅數字同埋完全同橙啦唔上關係嘅數字。我明佢哋點解想咁做喎。好，浸死佢啊！嗱，如果佢知道佢接受唔到，其實佢應該合埋把口啊。你係咪就會咁做啊？ The crime or scene or just embarrassing because whichever? No, I don't want you to know. Want to, please. Or you've seen or heard or know or please. And if is it something you've done, is it佢進入我嗰啲説話，神講嘅嘢。咁你唔係 exactly 聽到喺我心入面，件事係點㗎？嗰陣我祈緊禱就係關於嗰件事。用語言係有時係語言，有時只係沉默。係嗰啲説話係沉默嘅，但係我嗰陣祈緊禱就響你個腦。你中意咁講我個腦我個心，所以有時係用語言，而有時又有時只係我祈禱嘅一種狀態。我唔係好明嗰個係咩狀態。祈禱唔知點算，尋求指引，開放接受神嘅指引。OK， 咁你嗰陣係祈緊禱嘅 ，OK。然後佢話我知要做咩。咁佢把聲係點㗎？堅定仁慈。佢講英文㗎。咩問題嚟㗎？我知，但係佢係標準嘅發音啊，定係有地區口音嘅先？你知啦，我嘗試理解緊你聽到啲乜。佢肯定有講過叫我咁做。佢話咁做。用語言？係啊，用語言。就喺我入面，我知道咁做係啱嘅。喺你心入面，響遍全身。喺你腳趾公入面。係，喺我腳趾公入面。你問夠未呢？或者你今晚可以講個古仔俾佢哋聽，或者。唔知道咩叫驚嘅細路，唔知道咩叫驚嘅細路。好耐以前有一個細路，佢唔知乜嘢係恐懼，佢好想知道係乜嘢嚟嘅。乜嘢嚟個朋友就話：喺你背脊打佢兩陣，聲叫震晒。有時你隻手唔係你隻手係啊，你隻手會有一陣刺痛喺你個頭，喺你個胃，你個肚，你會大屎，你會唞唔到氣，你個皮膚會起雞皮，係一種顫抖，一種不寒而栗嘅感覺。你真係唔知點樣？唔知。然後個細路就話：我都唔知你講乜。於是佢哋帶咗佢去一間黑麻麻空蕩蕩嘅大屋，個個都話嗰度有污糟嘢啊！
佢哋話冇人可以喺度留得低到天光，冇人可以留得低到半夜。冇人捱到1個鐘啊！然後個細路話點解啊？會有咩事發生啊？佢哋就話你就會知我哋講嘅驚係乜嘢意思。個細路話好啊，我就係想知呢樣嘢係乜嘢。第二朝佢班朋友翻嚟見到個細路仲坐喺嗰間好多層嘅房入邊，佢哋話你仲喺度？發生咩事啊？個細路就話琴晚有啲嘢行過死人有嘅。啲冇頭有隻怪獸發緊光啊！佢班朋友話你唔個走？細路就話仲有啲奇怪嘅噪音，好似音樂，但又唔係音樂。佢班朋友話咁你覺得點啊？個細路話，佢衝埋我度掹咗隻手出嚟，然後佢班朋友話，咁呢啲頭髮、你個胃、你個背脊、你對腳，你唔驚咩？然後個細路話冇啊，咩都冇。我仲未知乜嘢係恐懼。就喺個細路翻屋企嘅路上，佢遇到隻獅子，隻獅子食咗佢。啲光咧要用280萬年先至嚟到呢度㗎，所以我哋係望緊280萬年前。可能已經唔喺度。呢一刻咧，可能佢已經死咗啦。咁邊個會見到佢啊？嗰陣可能已經唔係人類，太陽喺度都只不過係8分鐘嘅事。咁朝早我哋一齊喺度等8分鐘，睇下佢仲係咪喺度。銀河裡面有反物質泉源，沒有人知道。我唔想晏晝同細佬睇戲嗰陣口有陣洋葱味。套戲2點15分開始。套戲係咩？哥斯拉。套戲發生咩事？你想知成個故仔？逐格嚟。你做唔做到？唔好啦。OK， 我記得哥斯拉入邊有隻蜥蜴喺核爆裡面俾放射線照過之後，去咗紐約變咗隻怪獸。之後美軍空降咗啲炸彈落去，就係呢套。咁你之後做咗啲咩？之後我去咗細佬間屋，食咗水煮蛋多士，飲咗2杯茶，紅色崩咗口嗰隻杯。天氣點樣？朝早有雨，之後停咗，夜晚又有雨，去到第2朝。2004年6月6日。我嘅思維唔使啦，你已經有好好嘅。我嘅記憶要改善啊！記得好多嘢。唔係，好似名啊，好似名啊，人樣啊。我哋個個都係，不過唔值得擔心咯。我想學㗎。哦，背好多嘢。係當然。生字。係。數據。所有想像得到嘅。我明你意思。一堆資料我用某種方式。得到保存。咁你諗住點？呢個課程，呢個記憶。去改善你嘅。列出清單，做練習。令到啲肌肉。腦部肌肉。當然我知道腦係冇肌肉嘅。我唔知咁，仲有一種技巧。推機嘢。係古代羅馬人嘅技巧。唔知佢哋。仲有文藝復興時期。佢哋好有腦嘅嗰陣。達文西。佢有冇啊？我唔知佢係咪真係有咁做喎。唔係講呢個技巧。唔一定要呢個技巧嘅。雖然可能佢真係有。唔係呢個 point，個 point 係真正嘅技巧。真正嘅技巧係你可以當有個地方，就好似你有間屋。有間屋。係。
你個間屋入邊就喺你個腦嗰度，你個腦入邊有間屋咯。好似我阿姨有間屋咁樣。係喺呢個腦入邊嘅嗰間屋，你有一張清單嘅嘢想記住。例如咩啊？例如任何嘢，例如我手上呢張用嚟做練習嘅清單啦。你喺腦入邊嘅嗰間屋打個轉，然後喺每一間房度放低一樣嘢。唔係好記得晒啲房啊，因為唔記得啲房。係啊，因為喺我阿姨間屋咧，我未試過。用你細個嘅地方咯。我只係可以記到3樣嘢。唔會，你可以喺間房度打個轉，然後喺張台度擺啲嘢，又喺張凳度擺啲嘢，然後又可以喺。哦，我明啦。但你要記得個次序。我喺間房打個轉嘅次序。有冇問題？冇，我做得到。嗱，所以我而家咧腦入面有我細個住嗰間屋，然後咧我會打個轉，喺玄關嗰度擺低隻鱷魚，喺台面擺低隻鱷魚。一入去咧我就會擺個針包喺張氈上面，喺張凳上面擺低個。擺把鉸剪喺客廳張梳化上面，把鉸剪擺喺另一張凳。擺把斧頭喺飯廳張台上面，手錶擺喺。手錶就可以擺喺間房。喂，你介唔介意淨係喺心入面講啊？因為我聽到你嗰啲都冇分心。我係咁見到你間房喺我。因為我唔知你細個住邊啊，所以我冇。所以我可以繼續講出聲。如果咁幫到你嘅話，唔該。好。手錶喺廚房飯煲上面，大象喺樓梯，銀仔喺廁所，原子筆喺佢哋張床，智慧喺我張床，棵樹喺閣樓。10樣嘢，而家我哋打個轉，執翻啲嘢。玄關有隻鱷魚。鱷魚針包係鉸剪喺客廳。鉸剪手錶。未住。哦，呢個係。所以呢個係。斧頭。斧頭手錶。手錶。大象。銀仔。我擺咗去邊呢？哦。咩啊？睡房啊！個 CD 機上面。唔係喺睡房，我突然之間。原子筆。係原子筆，但係我突然之間。咩啊？見到我爸爸啊！喺佢睡房。我爸爸着緊衫。佢唔係，佢冇。其實冇乜嘢。係咪有啲恐怖嘅事發生過？你係咪記得返？唔係咁，我只係突然之間見到佢。咁你對上一次見佢係？冇，就係咁啫，佢死咗係喎。佢死咗好多年，唔好意思啊。其實真係冇嘢，我冇事啊，只不過係一個記憶係咪？係，我諗一定係一個記憶嚟自你細個嗰陣。係因為佢非常之，我只係佢一半咁高大，所以呢個似唔似係一個新嘅？係一個新嘅記憶，我望到。你親眼見到，你嗰陣睇到？應該係4歲，仲有啲陽光。陽光。係，因為呢間房好太陽，照住佢後面同埋地板，我對腳。你見到自己對腳？係4歲嗰陣時，我見到自己對腳。呢個記憶你係咪成日都冇？我從來都冇。而你肯定唔係一啲恐怖嘅。呢啲壓抑咗嘅，唔係呢個唔係只係呢個記憶，係咩？所以間房向東。係嗰陣係朝早，我淨係見到佢。搭錯線啫。肯定係因為支原子筆。原子筆。刺蝟。我唔見咗隻刺蝟。等陣。佢喺微波爐入面。下一個係咩？下一個係。我記得啦，喺搭舊報紙上面係棵樹。樹喺閣樓。我哋可唔可以直接背翻張清單？咁可以啦。然後做下一張。好得清單。但係點樣分得清邊一張還邊一張？我都未知啊，不過我會。因為我會係咁將隻刺蝟放微波爐入面。等陣我哋就會知道。知道之後做咩？印式香料汁燴烤雞。印式香料汁燴烤雞，紅酒定係？就係呢下，老搞笑寫嘢啊！次次都笑一餐。睇下佢得意。又係細個嗰陣咧，好細個嗰陣。我心安定啊！都做佢男朋友喎。喂，你睇下你有冇？我做咗兩個啊！我哋都唔知佢係邊個嚟。係咯，佢喺 video，但係邊個請佢？陌生人婚禮嗰啲。佢咧嗰時同家人講咗嗰個邊個？係阿啲婆啊！而家你發夢都諗唔到啊 ！video 俾你知道呢個係歷史。係有啲細路中意睇嘅，仲有啲孫都會。可以喺家族嗰度流傳落去，咁佢哋就會見到。佢哋每個人有 BB 啊，同埋細路。仲有你哋每個人
嘅婚禮啦，或者一啲生生你冇爺爺嫲嫲嗰啲婚禮 video 啊，或者太公太嫲啦，或者每個曾經生活喺呢個世界上嘅人，吞你百世耶穌行冇得翻轉頭啦。唔知道我哋以前有冇洞穴，又有冇嚟安德塔人咧？恐龍同埋咧嗰啲海嗰度走出嚟嗰啲嘢，但係邊個揸機啊？我哋咪會知道咯。我哋可以保存。我哋會知啲咩？如果冇 video 嘅話，我就唔會記得任何嘢，一樣嘢都唔記得。因為如果嗰個冇錄低，我點會記得咧？我記得戴戒指喎，冇啊，同埋有人病咯。爸爸，又輪到講 speech 啦。而家聽下爸爸段 speech 真係好。高。高啊！剛才。高好啦。食唔食嘢先？食唔食嘢先？食嘢跟住嚟咯喎。乖仔。高。係啦，乖。哎呀，俾個骨頭你食。No. Good girl. Sit. Calm. 佢哋先。Sit. Good girl. 你識得幾多種語言？講得流利。快啲少少啦。某啲語言我淨係識幾隻字，而某一啲咧我就可以。好似台咁，你識得幾多種？台 table、trapeze、store、mesa、mesa、塔坑、tabuka。喂，好勁啊！原來咧 tabuka mesa 全部都係解台。佢哋全部都係解同一樣嘢。台咁解。係，佢哋全部都係解台。即係全部都解咩啥？如果你係知法文嘅話，其實佢係非洲 Swahili 話。我冇辦法唔覺得佢係一張台咯。有個印象派畫家展覽。印象派 ，OK。我諗緊咧，我冇收養隻貓仔啊！呢度係隻僵屍㗎，有冇僵屍啊？僵屍嘅好似。喂，原來性進化咧就係由兩些基因裏面抽取啲資訊，咁樣咧你先至可以得到同你唔一樣嘅後代。如果唔係咧，你會不斷咁樣生呢啲一模一樣嘅嘢出嚟，好似嗰啲海星啊、多頭蛇咁樣。所以性基本上咧就係資訊。係。當我哋搞緊嗰陣咧，你唔會諗呢啲嘢㗎喎。我知道冇壞啊，係資訊都係愛。係咯。難啲咯，要以色列同埋巴勒斯坦係咁講㗎。上帝俾到我生存嘅意義，係咁講㗎喎。係，所以咧。咁如果冇上帝，你係咪就冇生存意義咧？所以咧。咁上帝係咪會有一個上帝俾到佢生存意義，然後有一個上帝，然之後再有個上帝咧？梗係唔係啦。梗係唔係。咁上帝做咗咁多嘢，佢都可能會覺得有啲無謂喎。咁都冇益喎，真係幾好嘢。我唔覺得咧，佢會諗呢啲嘢，我亦都唔覺得佢會介意呢啲嘢咯。咁點解你會諗呢啲嘢？我唔係上帝啊嘛，係嘛？我都唔諗呢啲嘢嘅喎。咁係咪即係我都可以係上帝咧？咁即係咧，你都真係好煩。你知道你整親佢，你一定要講對唔住。我唔覺得對唔住，你一定要講。我好驚。行路代替揸車咪得咯，沖少啲熱水涼。問啲細路驚，嗰啲 email 啊，嗰啲科學家唔記得呢啲 details。但最尾唔會有任何分別㗎。係，嗰啲科學家話呢場會係一場大災難，但係問題係場災難有幾大喎？你話佢哋係浸死啊，係餓死啊，定係爭水嘅時候俾人殺死咧？我會揀浸死。你哋係咪唔會認真對待呢件事咧？我唔知點做，我唔知點做。
5月27日。係揾到。唔好意思，呢句應該要刪減。點解啊？國防部認為呢句違反國家安全。呢個唔係機密資訊。但呢個就係佢哋嘅睇法。你係咪仲有好多？30個左右。咁應該要刪走。第42頁，嗰句開頭係。冇嘢，乜都冇。但走開我會瘀㗎。點解會？我仲係 BB 嗰陣咧，我就一出世就係。係啊，我細個會嚼手指嘅。你話嚼啊？佢哋會用繃帶包住，如果唔係我會嚼到見骨㗎。你知啲 BB 啦。乜都擺入口。我會擺埋自己入口，因為根本冇分別咯。如果你跌親咧，我會特登跌親，因為根本唔痛。跳成層樓梯，因為咁樣會快啲。然後冇事。斷晒兩隻腳㗎。有一次我去游水，水底有石，我上水嗰陣兩隻腳流咗好多血，因為我冇感覺。所以你乜嘢都感覺唔到。情緒我感覺到，但肉體上咧冇痛楚冇。點解冇啊？因為冇信號由我個腦由任何地方走上我個腦度咯。你對腳咯。由任何部位話俾我知嗰度損咗，嗰度整親咯。所以你從來都唔知道乜嘢係整親。你話我知道底係點啦？嗱，整親就係痛咯，好似唔舒服再多啲啲，有啲嘢咧你想移開，但係唔得，係一種咧好強烈嘅觸感，可能佢冇。咁點解你會介意啊？因為會痛咯。嗱都唔係嘅，有時咧如果唔係痛得太犀利都 OK，好似牙肉痛咁，你會用條脷頂下佢啦。又或者咧，你會唔覺意自己戒親隻手指。仲有如果你做緊啲好刺激嘅嘢，好似啲士兵會連自己冇咗隻腳都唔知。好似我咁。係，但係佢哋之後會知，仲會好痛添。但點解咧？係點樣㗎？嗱，如果有人被折磨。如果佢哋用電佢，咁佢就會頂唔順啦。又或者如果佢有 cancer，咁有時佢會好想死，好似我。但我仲未知咩係痛，就係痛咯。但係點樣㗎？你有冇試過唔開心啦？有。如果你愛嘅人唔愛你，你以為佢愛過你，但係其實又唔係嘅。又或者你做咗啲嘢。但係你希望從來都冇做過，不過已經太遲啦。你已經傷害到人，而且做任何嘢都唔可以補償返。有冇幫助？所以就好似唔開心，不過喺隻腳度。但係痛就係痛，好似紅色就係紅色，藍色就係藍色。但係紅色唔係紅色。佢係光波，令我哋望落去係紅色。係啦，就係咁啦，痛就係咁咯。咁我可唔可以搣多你一次？所以你可以見到記憶。我希望你喺度開心。咁你又係咩？如果你唔係，我會係咁將隻智慧放喺微波爐嘅。古希臘有條友叫做 Hippasus， 唔係有血有肉你就。但係我覺得我假㗎。或者你今晚可以講個故仔俾佢哋聽，或者，所以我難啲咯，要以色列同巴勒斯坦。我諗我要登上去 Facebook。成世人都充滿內容。你望緊咩啊？一隻蝸牛。係咪同一隻蝸牛？係，我望咗佢一段時間。然後咧？我就係咁望住佢。我只不過話你冇得揀。我有，你有，梗係有。你覺得自己好似有，我有得揀。你有得揀，但你冇得揀可以揀咩？你會揀？我會揀我想揀嘅嘢。揀你想揀嘅嘢，但係你想要嗰樣嘢係因為你一定會想要嗰樣嘢。我唔會一定想要嗰樣嘢。你會，因為你就係咁嘅人。
你就係咁嘅人嘅意思，係你將會要你想要嘅嘢，因為你嘅基因同埋所有發生喺你身上嘅事，同埋發生緊嘅其他事，同埋所有嘢都會令你個腦咁樣。點樣呢？就係咁樣。咁即係點樣呢？我唔知，梗係冇人知。但如果有人可以掌握晒呢啲資訊，佢哋就會知你 exactly 之後會做咩。佢哋唔可能會知。你因為咁喊緊，我冇。我一早知你會，但係會有隨機嘅。哦，會有隨機嘅，會有隨機嘅粒子。你如果你覺得你就好似隨機嘅粒子，係，但係如果你覺得你就好似隨機嘅粒子咁，時時聲飛嚟飛去，但你唔可以預知喺邊度。如果你覺得自由意志都只不過係隨機嘅粒子，咁都唔係好巴閉啫。我冇話巴閉。咁乜嘢係自由意志？如果唔係好似你講咁樣，冇人有可能掌握晒所有資訊。冇，梗係冇，所以可能係冇問題咯。我冇話有問題，但的確會改變你嘅諗法，係咪？我覺得有啲騎呢。係，你覺得自己好似向前衝緊咁，成世人都衝落去咁，好似過山車最前排咁。但係我覺得我揀緊。係，梗係。但係我覺得我坐咗喺過山車前排緊。我理得你講咩？唔係啊，你聽住。我從來冇試過呢個感覺。其實係唔關事。佢係唯一。因為條女根本唔存在咯。我唔想聽。佢唔存在。你有冇見過佢啊？有，我見過佢，但佢係。你有冇同佢講過嘢啊？我唔想同一個。咁你又知道啲乜嘢啊？佢唔係真嘅。所以咧？所以你認到佢唔係真啊？佢存在，佢依然存在。好，係佢存在，但係佢就好似你對鞋或者。你話佢同對鞋冇分別？佢嘅感覺唔會多過。你知啲乜嘢啊？佢一樣嘢，佢一樣嘢嚟嘅咋。嗱，我好多謝你咁關心我，不過唔該你。佢好聰明，又好靚，又明白我。佢唔明白你。佢明白我，佢聽我講嘢，佢中意我嘅詩，佢係唯一。佢一啲都唔明白。佢睇穿我，佢對於我每一樣嘢都好敏感。佢係虛擬嘅。所以咧？所以佢唔係啊？唔係啊嘛，只係因為某個人唔係有血有肉，你就話佢。咁你又係咩啊？如果你唔係，我知我哋都係資訊，我哋嘅基因，我哋嘅身體。冇咩啊？佢個腦入邊冇嘢，佢唔係清醒㗎，佢唔可以。你點知道佢？佢係一部電腦，一個電腦遊戲，佢唔係。咁你可唔可以由佢講嘅嘢度分辨到？我唔需要。你分唔分到啊？因為佢唔可以。佢可能可以咧，但係佢點樣證明啊？因為你根本就唔會信。梗係唔會。佢話佢有咩啊？思想啊？梗係有思想，有愛，佢係咁複雜。佢話佢愛我。可能可以。我哋知道啲人係唔會明白我哋㗎啦，不過我哋唔介意你點諗。咁搞嘢點算啊？咩點算啊？佢都冇一個身體。佢有一個超正嘅。冇一個身體俾你可以。佢唔喺呢個國家啫。佢永遠都唔可以。同佢搞嘢好正。虛擬嘅。係虛擬，同埋好正咯。但佢永遠 feel 唔到。我理得你講乜？你聽住。我從來冇對任何人有過呢個感覺。1925至1927年，可口可樂公司主席係邊個 ？H.B. Jones。中亞最細條村喺邊度？跨。響邊度可以見到一隻 fish？喺南非牛羚嘅毛入面。1957年總共有幾多鑽石出產？60428。講出兩種辣椒燉肉嘅傳統材料。鴨肉、茴香。是
史特漢之戰響1647年邊一日發生？ 6月3號。星期呢度距離類星體 D66幾遠？ 2，34億光年。大松雞點叫？邊個頭髮最長？ Matilda Lucas。嚟自布里侯斯。康涅狄格州。啡色腹蛾嘅毛蟲係咩色？淺橙。黑色間條。你愛唔愛我啊？唔好咁樣。唔好咁樣。反正哥德爾定律嘅方程式係乜嘢？ x=a/t-pi sin 10次方減 n 減1 2次方。Plot 係乜嘢？戈壁沙漠嘅 Lost 族演奏嘅弦樂器。我哋通常會點樣叫 Oceanus Australensis Picardia？